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之有用嘅人際關係技巧，叫做 GIVE 維持關係。入面有4個英文字母 GIVE。G gentle 溫和有禮。我哋認識人嘅時候，態度要友善恭敬，唔好威脅，亦都唔好傳送傷害自己嘅相片，亦都唔好話俾人聽我死俾你睇。我哋試下唔指責，唔暗藏批評。例如，如果對方肯洗碗，你真係多謝佢，你可以話你肯洗碗真係好啊，令我輕鬆好多，而唔係你肯洗碗好好，不過可以做多啲咯，或者做咩咁好死啊？我哋唔好講反話或者串對方。例如，如果你想有人同你傾偈，你可以話我都想有人傾下偈啊，多謝你，而唔係你唔使理我噶啦，但明明自己心入面呢就好想其他人關心。跟住係 I。Act interested， 用心傾聽。我哋可以傾聽並且表現出興趣，保持眼神接觸，適時咧可以點下頭，唔好打斷其他人或者嬉皮笑臉。我哋亦都可以話俾對方聽，你講多啲嚟聽下啊。我聽緊啊，而唔係話俾對方知你又講呢啲，你俾我講咗先，我仲慘過你啦。又或者嚇對方。V。Validate， 認可他人。我哋可以表現出理解對方嘅感受同埋想法，唔加批評，亦都唔好係咁不停但係。我哋唔想俾對方覺得個認可係有附加條件嘅。例如，我明白做功課真係好辛苦啊，而且又要準時交。我見到你好攰，我明白真係好難，而唔係話俾對方知我明白做功課真係好辛苦，但你都要做㗎，我返工咪仲辛苦。透過認可他人，對方會覺得你明白佢嘅感受，亦都同你嘅關係呢會越嚟越親近嘅。Easy manner， 態度輕鬆。我哋呢可以試下微笑，盡量唔皺眉，保持輕鬆自在，亦都唔好好輕佻或者串串貢喎，亦都唔使過分凝重嘅。我哋語氣可以溫柔緩慢，坐姿輕鬆，但呢就唔好翹手翹腳，亦都唔好硬腳。而家我哋聽下點樣用 GIVE 喺2個唔同嘅例子度啊。第一個例子，試下諗下呢，新學年第1個星期，你啱啱插班入去，班上面嘅人呢已經成為咗一個個小圈子啦，而你好想加入埋佢哋嗰度，但係又覺得有啲困難喎。你可以試下先接觸一個你覺得都幾友善嘅同學仔，然後 G gentle 溫和有禮。你好啊，我叫阿晴啊，我見你哋本身好似都幾熟咁喎，你哋係咪本身都係識㗎？然後對方可能會話下俾你聽，係啊，我哋由中一呢就係一齊。呢個時候你就可以 I。Act interested， 用心傾聽，可以聽下呢佢哋嘅故事，然後可以俾一啲嘅反應，例如係係啊，原來係咁。然後 V。Validate， 認可他人，可以好溫柔咁認可，咁你哋嘅感情一定係好珍貴啦。然後 Easy manner，態度輕鬆咁樣同對方講，我啱啱轉過嚟，有好多嘢都唔識，我都想識多啲朋友啊，多謝你肯同我講嘢。另一個例子，假設放學之後，你發現你嘅好朋友喺課室角落頭低住頭咁坐喺度，原來你發現佢今次考試考得好差，呢個時候你可以行埋去 G gentle 溫和有禮咁問佢，你點啊？我見你成日都望住張卷。佢可能話俾你聽，我今次英文考試唔合格啊，覺得自己真係好差。然後我哋可以 I。Act interested， 用心去傾聽。你可以試下踎低，等佢知道你關注緊佢，亦都可以喺佢訴苦嘅時候點下頭，話俾佢知我聽緊。然後 V。Validate， 認可他人，可以好溫柔咁認可佢。我聽到你已經好努力咁溫書，見到分數咁低，真係會好失望噶。記住，認可唔會令到人哋嘅心情更加差，反而會令到對方覺得被明白嘅。跟住 Easy manner， 態度輕鬆，可以試下態度輕鬆咁話俾佢聽，多謝你肯同我講啊，我知道係需要啲時間消化下嘅。用多啲 GIVE 維持關係呢4個技巧，我哋就可以讓對方感受到我哋嘅真誠，亦都可以更加容易去建立同其他人嘅關係。大家記得試多啲啦。